嚟到泰國啦。咁 Yeah 今次咧為做嘢為目的嘅，咁但係咧都要住酒店㗎。係。咁咧我就咧上網咧揾咗一間咧喺24年先新開嘅一間酒店，同埋點解我揾佢咧？因為有我最中意嘅熒光粉紅色啊。咁其實我都鍾意嘅呢間酒店咧，我哋望下先。除咗係因為熒光粉紅色吸引我哋之外咧，仲要係咧，如果喺萬豪酒店，其實係全亞洲最大間嘅。即刻入去睇下。好啊！其實呢個唔係真正嘅 lobby 嚟嘅，呢個係 Aravo lobby。即係話，當你抵達嘅時候咧，我諗係一個中轉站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呢度有度好㗎。平時我今日帶咗個磅仔嚟啦，稱下可以電子磅啦。原來唔使嘅，嚟到呢度。呢度已經有一個啦。我係去咁多酒店係呢間先有。係啊，係咪方便好多啊？你見唔見到好多人喺度 pack 嘢買嘢，因為買完嘢放完跟住拎走。唔好影到人啊！影我好啦，影我好啦。我哋去 check in。快啲啊！呢部 lift 咧係由我哋個 Arrival Lobby 咧就直接上去9樓咧，就係 check in 嘅地方。咁其實 check in 嘅地方呢度咧寫咗好多嘢。咁究竟有啲咩咧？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睇下部 lift 幾靚。頭先我見到另外一部有哈哈笑㗎。係啊，真係好開心。好開心啊！睇到依係，其實我覺得係一入嚟就覺得我好期待呢間酒店。好興奮係嘛？係啦，因為好可愛啊啲嘢。係啊。好出嚟！當你入住嘅時候咧，佢會問你咧寫 email 㗎。如果你寫 email 嘅話咧，佢就會送你一隻啤啤熊，一隻咋嚇。試下我飲先。啱我啊！甜甜地似啲女士飲嘅飲品啦。哇！咩味好香喎！唔知咩味，好味好飲。OK， 咁如果中意飲酒嘅人咧，就叫佢調杯有酒精嘅俾你啦。呢度除咗有 welcome drink 之外咧，其實咧係仲有爆谷飲食㗎，高川最中意啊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呢一層咧其實有好多嘢玩嘅。我哋咧一路 show 俾大家睇。我而家去邊？去放低啲嘢。呢度係連 locker 都有㗎。好犀利喎！你只需要咧，如果你喺 check in check out time 咧未係嗰個時間咧，你可以問佢借條 locker key 啦，然之後嚟呢度放低你嘅行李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出去玩啦。當然啦，你要有幫襯啦。你係呢度嘅住客咧，你就可以嚟呢度24小時嘅 Dream Room。咁咧，雖然呢度咧係冇泳池啊，但係因為呢個 Dream Room 係24小時嘅，你玩完你仲有精力嘅，你就嚟做運動啦。你喺度燙乜嘢？喂，燙咩？燙底褲？就係燙緊條底褲咯。如果住多幾日嘅，咁你可能又少啲行李想用翻嗰啲衫褲嘅，咪就嚟呢度燙下咯。呢度咧係為咗紀念一間電影院而去做一個概念設計嘅，係啦。咁變咗成間酒店嘅 lobby 咧，都會呈現好多唔同嘅電影。咁至於嗰間電影喺邊度咧，電影院喺邊咧，我就不得而知啦，要自己大家上網揾啦。係啦，其實人哋有講嘅，我哋唔知啫。我哋唔知啫。咁啊，其實咧呢一度同埋咧，我覺得咧平時我哋住嘅酒店咧，都會可能住完跟住出街，你冇乜點樣特別享用到呢度嘅空間嘅。必要覺得要逗留喺個酒店度。但係呢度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花少時間喺度欣賞下，因為呢度咧個空間大啦，同埋佢每一個位置咧都會令到你覺得有新奇嘢有得玩嘅。係啦，我覺得唔錯。我哋玩咗咁耐，你知唔知做咩？我哋都未去到我哋自己間房嗰度。係。我諗要準備去自己間房嗰度啦。OK，我哋出發。頭先喺嗰個9樓都玩咗3個4個鐘。好耐，終於入房啦。係啦。我哋間房啊，你知唔知？呢頭。哇！有個名㗎。
有埋我哋公司名添喎。咁巴閉啊！因為我問佢嘢嘅時候，佢就順便可能問埋我攞資料嚇。喂，因為我哋張相，哎好笑啊！好，首先咧一入嚟咧，呢間就應該係廁所嚟嘅。係。哦，都唔錯噃，係咪？ OK 第一個淋浴式啦，跟住咧呢度有個貼心嘅位咧，可以放下自己啲電話嗰啲咧，眼鏡啊眼鏡啊嗰啲咁樣啦。戴眼鏡人嘅就知㗎啦。不過咧，而家係咪真係興冇門嘅咧？哦，係喎，係啦，係啦。OK，咁跟住呢度咧就好搞笑喎對鞋。啊嗱，呢度講明啊，大家咧就唔好攞走人哋對拖鞋啦。係啦，大家要遵守規矩嘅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不過咧呢度真係我好中意嘅顏色，因為係黑色配熒光粉紅，所有嘢都係好正。好，跟住出翻嚟。呢間房咧係我哋訂咗係最基本房嚟嘅，呢個係最基本啦。咁大約咧就3000零匹、4000匹到一晚啦。咁啊，高川唔好走住啊，因為咧呢度嘅設計咧係比較簡潔得嚟咧係好 user friendly 嘅都。呢個咧除咗係一塊鏡之外咧，其實佢係一個雪櫃。哦。一陣間可能話俾你聽，幾過癮。有個風筒你見到其實係一個蘇跑係咪？跟住咧。呢度咧啲凳咧係摺埋咗㗎，咁令到咧你間房嘅空間係大咗，咁有需要就自己攞出嚟坐啦。係，哇！佢好多掛鈎喎。係啊，呢啲咧就係咧點解有掛鈎咧？你有冇發現有一樣嘢咧？佢係冇衣櫃㗎。咁因為佢覺得其實嗱事實嘅，我去酒店瞓咧，其實我邊有咁多衫擺咁大個衣櫃俾我？其實係從來都好少用。個衣櫃純粹係愛嚟放去完游泳池嗰個浴袍咯。係啊，咁但係因為呢度係冇泳池㗎嘛，咁所以係唔需要咯。同埋佢啲插頭應該都足夠啦。係，又有2個萬能插蘇位，跟住再加2個 USB 位。你要拍埋片，要叉電話，要叉乜嘢，全部都有得叉㗎啦。跟住年青人咧，可能係冇見過呢種電話嘅。即係我哋呢啲咧有翻咁上下年歷嘅人咧，就知道呢一種電話啦。你啫，我後生嘅，不過我知道 Google 可以 search 係咩嘅。但係呢啲顏色配色真係好靚，同埋你睇下，我哋有咁大個落地玻璃窗㗎。雖然呢個係一個城市景啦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佢起碼有足夠嘅距離，唔係同隔離見到先啦，係咪？係。咁都唔錯嘅，我覺得。OK 嘅，OK 嘅。好啦，拆禮物嘅時間啦。首先咧，呢張嘢我想同大家講咧，佢係人手寫嘅，唔係打印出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好貼心，好有心喎。係真係好有心思，即係佢當然就係講啲多謝你嚟啊！我真係第一次嚟嘅咋，同埋我哋係自費嘅記住。但係咧，可能我哋同佢傾緊呢啲嘢嘅時候咧，佢就可能留意到我哋係有公司啦，就佢竟然整咗我哋新年自己整咗張相上去。犀利啊！你識揾啊！我哋仲當初嚟嗰時仲諗緊到咧，使唔使戴眼罩？係啊，我真係因為咧，我係好需要好黑暗嘅環境度瞓覺㗎。而家唔使啦。噔噔，好，跟住有頭先我講嘅紅啤啤啦。係。有個筆織布袋，你應該係 shopping 完就可以攞嚟用啦呢個。哇，好細心喎。跟住有件 T 恤啦，喂，你拆出嚟睇下。好靚喎，真係。係。係啦，咁後邊咧當然啦，佢有賣自己嘅廣告啦。係幫佢鎖幫佢宣傳啊！講明先啦，我唔 guarantee 大家每一次入到嚟都有，我係唔知㗎嚇。我想講一講咧，呢樣嘢咧，可能我哋有 face 先有嘅嚇，你哋可能冇，唔關我事㗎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摩斯 Hotel 入邊嘅餐廳啦，佢都喺9樓。其實呢個餐廳咧有戶外同埋室內嘅。我哋今日咧見咧又唔係好曬啦，又唔係好熱啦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室外啦。呢一個咧叫做 Funky Duck，係鴨肉春卷，鴨肉春卷。因為我今次咧，我哋其實揀咗2個鴨嘅，因為高川其實都幾中意食鴨胸嘅。呢個咧佢個名好得意嘅，叫 Donald Duck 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咧主菜咧，我哋咧2個咧都好中意食三文治啊、漢堡包之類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幫我哋揀咗呢個叫 Melt Me。我覺得其實好似好嘢味咁嘅感覺啊！
點啊？係啊，因為咧佢應該係落咗一啲醬咧，有少少似泰式風味啊。我哋食咁多 pizza 啊，我整體嚟講咧，我哋都未食過呢種嘅咁嘅感覺嘅，同埋咧呢種感覺，有少少辣，但係我哋接受到嘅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下次嚟可以叫呢個喎。佢都叫做我哋頭先攤咗咁耐啦，掛住講嘢，但係我覺得佢仍然都係好好食喎，好香喎。嗱，佢鴨胸咧就好普通嘅啫，好特別。但係我唔食菜嘅人或者唔食呢啲咁嘅嘢人咧，我都覺得加少少落去咧，因為佢啲植物咧有啲味嘅。橙色呢個咩嚟㗎？你食緊呢個？真係橙。哦，咦，咁我應該加埋個鴨胸咧，好好味。因為平時咧，如果你就咁食鴨胸嘅話，好普通嘅，係人都識，人人都會食過啦。但係如果佢加少少橙味咧，橙皮啊 ，OK 喎，唔錯喎。呢個就係摩格羅米飯啦。咁唔簡單介紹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朱古力慕斯甜品嚟㗎。我係因為貪佢個樣靚。咁真係幾靚嘅。我覺得如果喺一間酒店裏邊嘅餐廳嚟講咧，我哋都試過某幾間，咁佢有時啲水平都係我覺得一般啦。但係呢個咧係我覺得係叫做保持到75分或者中上㗎啦，中上嘅，中上係啦，冇老點大價嘅，可以嚟試下嘅。同埋我覺得咧，但係唔知價錢幾多啫。一般 roughly 咧就幾百匹咁樣咯，就300匹咁樣咯。呢個特別要叫。呢個特別要叫，我哋會寫清楚啲名俾大家㗎。會啊會啊，呢個好食啊。好啦，唔講啦。阻你啦。好。哇！頭先去咗對面買水果，咁咧大家都會知啊，對面係邊度咧？就係 Central Road 同埋四面佛，係啦，好多香港人都會知啊。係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住嗰個酒店啦，咁啊頭先已經介紹過噶啦，咁但係咧都想介紹一啲秘密嘅通道嘅，都秘密，都大人都知啦，好明顯㗎。咁呢個通道咧就直接上 lobby 嘅。9樓嘅 lobby。點解呢個通道咁特別咧？因為係有蓋嘅。其實上到上邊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係唔需要擔心咧落雨濕濕啦。咁呢度除咗去 Central World 啦，其實呢度一路咧就行翻去 BTS 咧，就去其他地方玩嘅。咁全部都係天橋運作嘅啫。所以唔使擔心落大雨。我哋而家又唔使怕太陽曬。咁我哋而家繼續翻入去，再玩其他嘢啦嘛。今日特別啲就會有 DJ 駐場，所以咧成個氣氛咧就好唔同啊！同埋咧，佢呢度咧係除咗呢度嘅住客之外咧，普通人入，因為呢度係一個餐廳嘛。係啦，咁普通人入嚟咧都可以 enjoy 得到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度，依家幾多點啊？而家係就嚟11點啦， 10點半到啦。咁跟住呢度有 Happy Hour 咧，係你估 Happy Hour 去到幾點咧？係去到夜晚11點買一送一 Happy Hour。係啦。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算唔係嚟呢度住啊，都嚟呢度朝聖一下，因為呢度實在太多打卡位啊！終於嚟到早餐嘅部分啦！正常我哋兩個唔食早餐之人咧，但係對酒店早餐要求咧都幾高下嘅。係冇錯。係啦，因為去到外國咧，我哋係特別要早起身做嘢啊嘛。咁早餐固然重要啦，
喺 Moxie 呢個 hotel 入邊咧，講真，我係暫時咁多間酒店入邊咧，我係最 recommend 佢嘅早餐嘅。我都係咁樣講。點解咧？大家可以望下先，真係好多款嘢食㗎。時日 noodles， 每一日真係唔一樣㗎，話俾大家聽。嗱 noodles 咧，大約咧係咁嘅。但係我自己加咗一啲隱藏版嘅，呢啲配料咧喺另外一邊咧，粥嗰度有好多配料，你就自己加。呢個係我其中一個隱藏版食法。另外一個隱藏版咧，我想介紹俾大家，就係咧呢一個水果。呢個水果咧，好多人咧自己就咁攞嚟食，其實咧我會愛嚟咧得落去嗰個。好，點解會咁嘅？因為呢個咧係有果味咧，同埋酸啲。你就咁食咧可能會酸啲，但係加落個茶度就啱啱好。跟住高川咧，其實咧仲有個隱藏食法係我哋錯出嚟嘅。點咧？你睇下呢杯嘢。哦，呢杯先啊，朱古力奶，日日都叫嘅。係啦，點叫法嘅咧？因為咧正常咧你就喺佢哋嗰啲機嗰度啦，咁你可以自己咧沖嗰啲熱咖啡啊、凍咖啡，佢嗰部機已經有啦。咁但係咧唯獨是佢嗰度咧係冇寫有 chocolate 嘅，咁我哋就八卦問下，可唔可以整杯熱朱古力？因為高川係飲奶嘅人嚟噶嘛，大家都知道。佢話可以啊，我整俾你啊。咁結果整完出嚟仲要有花紋㗎。每日嘅早餐都有少少唔一樣嘢，尤其是咧呢啲 pancake 類咧，我食過好多唔同㗎，有法式多士啦，有 pancake 啦，有泰式嘅脆脆啦咁樣。所以咧成件事咧好唔好食我真係唔多講嘅，你自己嚟感受下，我覺得絕對係要推薦嘅。酒店嘅樓下 lobby 啦，咁你見到喺對面見啊，就已經係碧斯啦，真係喺隔離。然之後我哋呢度咧係 The Market 呢個商場啦，你會見到咧一入嚟咧，如果真係唔夠錢使都唔緊要 ，Super Rich 就喺呢度啦，方便啊！係啦，口渴嘅奶茶、手錶奶茶就喺呢度啦。出名啦！之後嗱，正常咧買手信咧，啲人通常係碧斯咁樣，但係呢度仍然都有手信俾你買。跟住樓上咧有 Momo Paradise， 即係食日式火鍋嗰啲啦，好食係好食嘅呢間嘢，係啦，咁可以試下啦。跟住樓上仲有叻完再叻完再叻嘅按摩。但係我哋今次去過啦，唔使再試啦。我係未試過住一間酒店係方便到咁嘅。講真嘅，因為呢個真係市中心啊！正入邊係唔係市中心㗎？咁樣，但係佢係貫穿成個周圍嘅商場咧，配套好，係配套好。好，咁我而家要去 shopping 啦。我哋最後衝刺啊！好啦，又嚟對一間酒店嘅總結嘅評分啦。耶！咁喺我嚟講咧，如果用5星嚟講嘅咧，其實呢間酒店咧喺我嚟講已經係4星半。咁快要俾星啦？先俾星先，我今次。我其實同一樣都4星幾嘅。係啦，咁。不如講下唔好處先啦，因為個半粒星去咗邊咧？個沖涼嗰個位咧，佢冇咗一邊門㗎嘛。係。咁變相咧，其實就算我點匿都好啦，啲水咧係會彈出嚟嘅。好容易整濕個地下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最主要嘅一個問題嚟嘅，會整到容易比較潮濕啦。同埋你要小心啲咯，如果唔係會跣到啦。酒店嚟講嘅唔好處咧，咁你 book 嗰陣時咧已經知㗎啦，就係冇泳池嘅。係冇泳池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先天缺陷，但係你 book 嗰陣時已經知嘅，所以就冇得詐型。4星半咁多喎，咁你講首先我講下，因為我都係環保人嚟嘅，咁啊，但係唔係環保 L 啊，咁但係咧，我會覺得咧，佢咁多間酒店，去過唔同嘅國家嘅酒店，佢呢個做得最好就係牙膏係分開俾我哋嘅，即係同牙刷同牙膏係分開獨立包裝嘅，我唔會需要問佢攞牙膏嗰陣時咧，佢要俾多支牙刷我嘅，因為我次次覺得好浪費。但係咧，佢今次呢一個係有用腦袋去設計俾客人嘅，我覺得非常之中意，呢個第一點。係啦，啲員工個質素係好 high standard， 好高啊。因為咧even 我係room service 嗰啲啦，即係做執房嗰啲，即係唔係 room service 做執房嗰啲咧。佢好英文可以同你溝通冇問題，仲要咧係問你仲有冇其他需要嗰樣嘢咧，我覺得係特別貼心，好關心你嘅需要。係啦，即係佢係所有人咧嗰個笑容滿面，溝通能力啦，
嗰個交際上啦，同埋佢嘅笑容咧都係攞滿分嘅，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同埋佢哋成日俾啲小 surprise， 即係唔係話啲小恩小惠，但係你會覺得係窩心嘅 surprise，開心嘅，係啦。即係譬如啦，我咪你入住啦，如果咧你登記 email 成為會員嘅話咧，佢會送隻啤啤熊俾你嘅。係。咁我就發覺原來佢幾日之後咧，佢換咗另外一個公仔喎，再送俾你。其實我哋過去咧都食過一間都唔錯嘅，就係 X2 啦，唔爭再開埋名啦。咁我哋都覺得佢早餐係好有水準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去到依度比咧，佢贏 X2 係咩咧？佢就係佢會識得幫客人去分流大位。咁因為 X2 咧差唔多好似係叫做大排檔霸位咁樣嘅，即係你見到邊度就要走過去。我唔知依家佢有冇改到啦，但係依一度咧就唔係嘅。佢會幫你去帶位，令到你唔需要等位依下咧，其實已經做得好好啊！五星係最高啊，已經係4星，即係好好㗎啦，我覺得係。嗰0.5就係個房，如果夾硬挑剔嘅啫，真係夾硬挑剔嘅啫。係我哋會希望再繼續拍多啲酒店嘅片俾大家啦。不過可能咧，之後嘅片咧，可能係睇下我哋自己間泰國樓點樣裝修嘅片，可能係咁樣㗎。係因為今次已經係搞緊裝修啦，我哋層樓。記住留意。留言、讚好、分享，好啦，再見啦，好啦，再見，好，拜拜。